好，寶哥，今日又做啲咩啊？哦，今日介紹個家庭版嘅叉燒。我哋攞嚟焗嘅嚇。咁不如咁講喺屋企咧，朋友們啦嚇。咁甚至乎咧，你可以咧用個平底鑊都得，又或者電飯煲都得。只不過我咧焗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咧有真實嘅味道。即係如果你用個平底鑊煎咧，你要慢慢收㗎嘛，佢始終都唔係照射個熱力去咯嘛，即係啲油啊逼咗出嚟，咁你食落去咧就咩嘅咯，冇即係冇咁流啊。哦，即係如果用個鑊煮啲油就吸翻落去咁樣。佢啲油咧唔會流失噶嘛，係啦咁樣講咯，佢唔會逼出嚟啊嘛，即係等於你用個傳統嘅油雞檔嗰啲師傅咧，佢用嗰啲咩太空爐啊或者咩爐燒咧嗰啲嘢咧，佢將嗰啲油咧吊住咗飆出嚟。我哋首先介紹呢個先。好，我哋今日咧選擇咧就係咧半肥瘦。係啊，半肥瘦嘅叉燒咧就呢個就五花腩嚟嘅。係啊，咁啊呢個2斤。係啊，你睇到啊嗱，一層層嗰啲啊。嗱，我就唔想揀得太過肥啦，咁樣啦，中規啦嚇，1、2斤。鯪魚呢度2兩到嚇，咁啊海鮮醬2兩，呢個豉油醬1兩到，嚇，咁啊我轉頭咧我想個意思即係話咧可以加少啲黑椒落嘅，即係1、2條到嘅試下，有啲人中意嚇，咁啊呢個沙爹，呢個五香粉啊、沙薑粉啊，其他啲嘢嚇，咁啊呢個花生醬同埋個麻醬 ，OK， 每樣1匙羹仔，因為我2斤咧唔想太過犀利嚇，咁啊少少呢個杏檸檬，係嚇。咁啊，蒜蓉乾葱蓉啦，我哋落咗少少生粉先，2匙羹仔啦。而家我洗咩都係用生粉。唔係，咁樣乾淨啲嘛。2匙羹生粉，係啊，1匙羹鹽嚇。好，我哋搞掂佢先。都係加少少水落去洗咯。係啦，加少少水落你即係佢會即係點講咧？容易啲轉動啊嘛。嗱，搞掂咧，我哋可以切一條條啦嚇。除咗呢個部位，仲有啲咩部位啊？唔係，咁我首先問你啦，你中意叉燒嘅半肥瘦還是梅肉燒嘅？即係瘦梅肉燒嗰啲咧，就係嗰啲咩個瘦即係瘦咯。我中意半肥瘦。半肥瘦咪冷叉咯，有皮咪剷咗佢先。嗱咁樣剷皮啫。甚至乎你個把刀嘅，咁咪點落去，咁咪剷落去都得。啱下佢，拍鬆佢，剁佢都得，剁佢都得，咁啊咁樣，當你咁樣係咪？係啊。其實鋤佢同埋唔鋤佢分別差幾遠咯？哦，鬆化啲，你咁樣拍一拍佢個大塊啲咯。但係你新師傅咧可以咁樣嘅，真係。係。阿新師傅可以咁樣嘅。即係你喺屋企做咪可以咁樣做咯，意思咁啊入味啲，咁啊甚至又可以咁樣嘅，喂，有呢啲咁樣嘅，叫咩啊？呢個？哦，呢個拆嗰啲皮嗰啲啫，叫咩名？嗰啲拆皮啊，拆嗰啲豬皮嗰啲咧，咁樣都得。即係嗰啲師傅咪燒嗰啲針錘啊！呢啲係啊，針錘嗰啲咁樣。有冇觀眾知叫咩啊？我都係亂咁噏啫。唔係，係叫鬆針啊嘛。鬆針啊？係啊，即係攞嚟鬆嗰啲豬啊、嗰啲腩仔嗰啲咧。係啊。有雞檔師傅嗰啲咧。我費事做字幕嗰時唔知叫乜啊，係。係啊，鬆針。OK， 葱油。練一練啲油，而家啲嗱。蒜蓉咧2兩嚇，乾葱1兩，咁啊練一練佢。好，係，我留翻少少。我咁樣得啦。得，咁啊落埋呢啲先。係。首先呢個咩醬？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豉油醬嗰啲沙爹。係一次過放晒落去炒噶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差唔多啦。咁你哋而家落埋呢啲都得噶啦，鯪魚，我
海鮮醬，落埋啲花生醬、麻醬。花生醬、麻醬係咪要放雪櫃㗎？唔使㗎。麻醬好似唔使係嘛？佢有油。麻醬同埋花生醬都唔使嘅。係咪有油嘅？其實都唔使㗎嘛，係嘛？係唔係？其實佢呢兩者都唔使嘅。不過嚟講咧，如果你譬如咁講少用嘅，好似我哋啲餐廳用得快嘅，梗係咩啦？唔使放啦。係啊。如果你一年都唔用一次嘅，梗係要放啦。係啊。係嘛？不過有時呢啲醬又會發毛㗎。係啊，有啲啦。如果你冇加啲防腐劑嗰啲啊，或者咩嗰啲嘢咧，就要嗱一剷咗咁先，攞埋個五香粉嗰啲其他香料嗰啲一剷咗佢先，咁就得㗎啦。哦，咁樣剷用啊？係啦，識嗰啲嘢買好多，唔需要話搞太過多嘢。你平時自己整幾大盤？平時橙係講幾多斤嘅喎？有識有加蘭魚？唔係，錯，唔係加蘭魚，加綠秋。加呢隻忘記咗。呢個係 beetroots，嗰啲紅菜頭係啊，唔係紅菜根嚟嘅。紅菜頭。觀眾切呢個記得戴翻手套咯。好，都冇乜所謂嘅。唔使打碎㗎。唔使。好，要時間呢個係我坐凍佢先。我要凍咗先嘅。係啊，呢個2斤。好。咁啊糖咧，如果唔中意太過甜嘅，唔中意太過甜嘅，1斤，當你咩啦？1匙羹先。1匙羹、1斤、2匙羹，大約都係5、6錢到啦。如果唔中意太甜嘅，如果中意甜啲嘅，因為叉燒傳統係甜啲嘛，咁你可以落8錢都得，1斤落8錢糖。如果唔中意甜嘅，你可以6錢或者5錢都得。你個甜唔係靠麥芽糖嗰啲啊？唔係，佢本身都有味嘅。麥芽糖嗰啲咧係會回爐嘅。咁你呢啲咧鹽咧落2錢夠啦。咁你2斤咪4錢到啦。咁咪1匙羹仔都夠啦。即係呢啲1匙羹仔，咁啊我哋撈勻咗先係撈勻咗先。不過佢紅菜頭冇咁快喎，即係佢冇咁快出晒色嘅喎。如果唔用紅菜頭咧？唔用紅菜頭？係啊。哎呀，我上次話有啲人揾紅菜頭唔係咁容易揾到㗎。好容易揾到啫，有啲。我落埋呢啲先，落埋呢啲。係啊。落埋啲醬。如果唔用紅菜頭，咪用紅谷米？紅谷米都得。係啊，紅谷米嘅都，咁啊呢啲攞埋呢啲落去，即係嗰啲咩？鹹檸嘅作用係咩？冇，佢只不過有種解鼻油啲咩啫，令嗰啲食物嗰啲嘢咩咧？你就根本嚟講，依家都夠食啦。夠啦。只不過唔夠色啫。玫瑰露。可以落啲玫瑰露啦，不過玫瑰露咧，你最尾嗰時都得落都得嘅，落啲玫瑰露。我哋打一隻雞蛋落。係啦。有用雞蛋嘅，有攞啲雞蛋，可以加少啲胡椒粉，白胡椒粉，生粉，你燒嗰時就落生粉，燒嗰時，依家就冇落住都得。OK，燒嗰時當我哋依家當係燒，燒嗰時落埋去，即係等你醃完之後先至落。係啦，即係啱啱開始，你通常嚟講呢啲咧，你想佢入味咧？最少醃佢5、6個鐘頭。兩斤就1湯匙嘅生粉。你燒嗰時先落，你可以落多少少都得。只不過嚟講，你燒出嚟咧，可能咧有啲好似張地咁哦，明白。係啦，咁啊，依家嗱，我哋依家擺咗雪櫃5、6個鐘頭先。經過5、6個鐘頭，變咗咁樣。個顏色唔同咗。顏色深啲嘅，係咯，深咗。係啦，佢5、6個鐘頭會深啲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依家咩咯？舉落去焗。焗個溫度有冇話要幾高啊？個轉頭話俾你聽。嗱，我頭先話咧，其中一條咧叉燒咧，我哋落啲黑椒落去。係。黑椒。你咁樣。係。呢個就係寶哥個叉燒啦。好啦。大家點個 like 支持一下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懟落去焗。我哋溫度開到最高350，懟落冇350喎。係啊，屋企最多250啫。唔緊要，你到時你校到最多上下350。OK。焗佢10分鐘先。OK，好。我哋校個時間。咁觀眾又預翻時間咯。10分鐘先。焗耐啲咯。
啊，你可以中途睇睇佢嘅。係咯。係啦。好。OK 嘛？好。咁擺你亦都可以，依家嗱，如果你驚個窿咧，調咗300。即係烤到啱啱焦焦地咯。冇錯啦。咁如果觀眾屋企個爐細啲嘅話，你就烤到佢啱啱黑黑地、焦焦地就啱噶啦。嗱，我哋過咗先啦。啊。好。差唔多。都 OK 噶啦，我哋上糖先。好，因為呢度啊，油啊，油倒咗佢。哇！咁啊，我哋可以咁樣啦，印嗰啲係麥芽糖啊。麥芽糖咧係6兩度咧，咁啊我開1兩水，咁啊我呢度咧會俾咗少少咧桂花。哦，桂花你又放幾多啊？桂花都係1兩。1兩度嘅。係啊，咁啊我哋再擺落呢個嚇。係啊，再燒幾耐今次？燒幾分鐘得啦。你中意黑叉燒啊點啊？正常得噶啦。正常得啦，依家得啦。正常依家我哋300。好。34分鐘得噶啦。OK。OK， 靚晒。搞掂。哇，靚晒。呢個就係寶哥整嘅叉燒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就係桂花蜜糖燒腩叉，即係5花腩叉燒。